而家已經等咗5分鐘嗰個，但係需要10分鐘。而家我整住呢個先啦。咁咧，咁樣咧，接唔到啊！好 ，thank you。唔好擺走嗰個，因為嗰個其實我諗住擺好佢嘅。呢個不如擺污咗。呢個位可能應該 OK。冚得實，就咁冚得實就 OK 啦。終於得啦！加嘢落去先。我加啲嘢落去先。終於得着啦！我去揾啲冰仔先，因為呢度啲冰真係好得意啊！你要夾咧？嗱，夾唔係。呢個咪係呢個夾佢嘅咯。頭先你夾燒肉嗰個夾。喺度執翻嗰個夾先。我以為你講需要嗰個。我而家打開咗，可以倒啲冰出嚟啦。跌咗一粒冰。好，呢個可以擺喺度先。靚喎！跟住而家可以用嗰啲士多啤梨㗎啦，因為士多啤梨同埋冰啊嘛，而家係咪啊？呢個有少少都有少少好似擦膠咁嘅質地啊！佢而家喺度擺咗少少。再加啲冰。而家再加啲冰，但係我啱啱已經加咗啦。可以再加。好，其實唔需要用嗰個夾都得啦。咁呢個夾都而家唔需要用㗎啦。而家應該我想加多啲。等一陣呢個好。已經得啦嗰個，但係我要安全先，第一件事要安全先至可以攞到嗰個。哇！我真係要好小心啊！小心！哇！我好小心啊！而家應該可以得啦。都 O 唔 OK 啊？呢個飲品。啊，飲我品幫你加。嚟啦！
我諗緊，不如擺喺呢度。一啲都唔熱嘅，其實一啲都唔熱。可能因為攤咗一陣唔醒起啊，所以就而家唔熱㗎啦。又要等好耐啊！好似已經擠晒。嚇擠晒？嗯。但係明明呢度寫係咁高㗎嘛，呢度到嗰度㗎嘛。佢都唔夠材料。其實都唔夠材料嘅，我估可能要同 Minibears 嗰個公司傾下，點解會唔夠咯？嗯。因為要傾下先至知道點解㗎嘛。應該 OK 嘅。想用嗰個鏡嚟掂下，而家 OK 嘅。啲啱晒啦！耶，啱晒！我見到嗰個油罐喺下邊，下一層去攞。好，吸呢個先，吸埋呢個先。我想開燈，我想開下燈。我要冚埋先至得㗎。我而家知道，如果冇冚嘅話就唔會開燈咯。但係我去個廁所先啦。